大家好，我哋 Free Man 啊，我哋今日去咗呢個中山，係啊，過咗嚟中山，我哋依家咧去咗朋友嗰度，咁我哋入 lift，咁啊落去落去我哋夜市揾嘢食啊揾嘢食！唉，我你快啲啦，咁慢㗎！喂，你朋友呢度咧，中山咩位置？叫做錦繡海灣城咯。哦，好似未來好似好方便嘅喎，以我所知呢個盤。又會有呢個地鐵站啦，會去到一架地鐵去深圳啦。係咯。跟住嚟緊仲會有呢個嗰個高鐵站啦。哦，唉，我哋本身都有呢個大巴嘅。喂，行出去睇下，行過去咯，唔係好遠啫，同呢個盤唔算遠嘅，唔算遠嘅。等等，喂，等等等等，等等先，咩料啊？喂，落狗屎喎，搞錯啊！唉，我哋都係唉，我哋翻轉頭翻上去，翻上去揾外賣啦，唉，轉頭見啦，唉，拜拜。我哋又翻嚟啦，啱啱頭先太大雨，終於停咗雨，係啊，要落嚟。掃街。係咯，望一望附近先啦，因為呢個地方都係比較大嘅，但係即係唔會話去到即係好多你話咩近珠海啲咩咩大城市啊？大城市下灣啊、14村啊嗰啲咁大，因為始終呢度都係中山地方啦，即係我而家移個鏡頭俾大家望一望啦。肯定唔會餓死嘅鏡頭。啊，咁係嘅，即係呢度都望呢度咁望過去啦，呢度。一辣已經係有鋪頭，有啲成嘅。聽過去都係食係咯，嘅。呢一邊啦，依家係少咗幾檔嘅，因為頭先，因為我哋落大雨應該收咗㗎啦，平時呢度有幾檔仔喺度啦。大閘啊，總之都。係啦，跟住呢度直數啦，咁望，跟住前面都好多嘅。係啊。我哋我至愛買零食嘅地方。呢度啊，阿 Leo 最中意買嘢食㗎啦，呢間零食有名啊，唉，最多㗎啦。佢其實佢本身咧，佢中山珠海有一間叫做趙一鳴嘅。係同一個，即係冇。如果我認知佢應該係同一個集團嘅。應該就係啦，屌有個名字多數都係㗎啦，一係唔係嘅話就係抄名嗰啲咯。你都知大陸嗰啲集團有，即係一個集團有可能好 N 咁多間，係咯。N 咁多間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再望一望啦。我哋又聽翻過去。嗱，望一望啦，嗱呢度呢啲，唔知點解會有間錢大媽喺度嘅，唔理佢啦。係啊。呢啲集團已經滲透於呢個內地㗎啦。跟住呢度，每一個角落。呢度望啊，有啲咩螺絲粉啊，係咯。嗰啲咩沙慶小食嗰啲啊，好多雜不撚嘢㗎呢度。跟住但係呢度就係有豬腳飯。呢度就係完全餓你唔死嘅地方。啊！但係人都算叫多嘅，因為佢呢個小區入住率都幾高嘅。係啦，因為依家佢呢個即係海灣城呢個小區啦，就係多香港人買都好多嘅，因為以我所知都有冇60%啊，都係香港人。有60%香港人。係啊，因為都聽過啲咩售樓中心講啊，好多香港人過嚟買點咁樣啦。其實因為最主要嚟緊嘅交通，佢真係方便嘅。係啦，嗰個交通就係呢度未來會有條叫做深珠係啊，深珠通道，跟住之後會有個就係去到福田口岸。咁你可以係啦嘅地鐵，咁你可以福田口岸，即係香港啦，香港去福田，咁然之後再搭條線翻嚟，你 call 個車坐翻嚟都係10幾20分鐘咁樣，就翻到嚟呢個小區啦。講翻明啦，我哋唔係啲咩喺度黑笑呢個咁嘅小區啊，係啊，呢啲只係我哋朋友住喺度上嚟講下，喂佢未來呢度會有啲咩嘢啊咁樣嘅啫。純粹係都係講下啲方便啊，即係多嘢食啊，呢啲地方唔會餓死咁樣。係啊，咁咪再望一望啦。
呢度啦，呢度一辣咁樣，哦，燒烤，係啦，全部都係食嘅。朝頭早咧就有啲鋪頭咧就有見到，喂，佢係燒烤啦，但係佢哋朝頭早咧就賣粥啊、成啊，即係唔停嘅。唔停啊！你可以有間我哋食咗2、3次嘅蘭州牛肉麵啊！喺後面過咗啦，喺後面過龍係啦。OK 好食嘅，大劍夾抵食啊 OK 嘅好。咁啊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翻上嚟食嘢就都唔需要點睇啲咩價錢啊。兩睇啦，咁有啲人要平價係靚正啊嘛。我哋都會揀下啲農村菜啊。嗰啲嚟食咯。農村菜講起農村菜，梗係食啊豬嘟炒鹹酸菜啊嘛，係好食嘅。嗱即係唔好介意話，即係嗰啲嘢好核突啊咁啊，但係炒出嚟食落去同普通肉冇分別㗎。想像中同埋事實係兩樣嘢。係啊，好好食嘅，即係你唔好諗佢係嗰個部位嘅嘢就 O K 嘅啦，你食落係完全同你平時食肉啊、炒普通荷蘭豆炒嘅肉類嘅嘢咧，其實食落係一模一樣嘅，完全冇啊。其實佢本身都係一嚿肉嚟嘅。係咯，即係你哋唔好想太多咯。即係覺得喂嗰個部位係咁樣咯。但係其實就唔係啲乜嘢嚟嘅。喂，我哋揾個位食嘢，再望下啦，咁你順便睇下大家啲周邊嘅物價，其實都差唔多嘅。我哋轉頭再望一望先。哇！咁我哋坐低啦，嗌咗少少嘢食㗎啦。咁咧，大家頭先睇咗個價錢咧，都唔算貴嘅。見到呢啲嗱，呢隻就大蠔。其實比起夜市物價嚟講咧，佢係貴，因為都成70幾蚊一盤啊，一打嚟嘅。如果平啲咧，就可以嗌中蠔 size 咧，就大約呢度一半啦，咁樣啦，咁大隻啦。咁佢就30零蚊一打，其實都抵食嘅。咁呢啲啊，串燒啦，大家都睇到啦。係咁依價。係咁依，我哋食下試下味，因為始終呢度就都好多檔啊。我哋就試唔晒啦，我哋揾咗間求其試啦，再試下味睇下點咯。喂，我哋食飽啦，大家睇下。咁多係咯，幾多？頭先嗰啲蠔咧，我哋另外再叫咗一個中蠔嚟食。跟住今餐咧，其實就唔貴嘅。今餐咧，我哋都係食咗大約200零蚊人仔，310幾蚊港紙啦。仲要我哋係4個人食喎，4個人食除翻開，其實人均都唔係好貴。50零60蚊咯，係啊，差唔多啦。咁最後即係依家都夜㗎啦，都成點零鐘，都見到其他檔口都仲有人嘅。咁人嗰啲就唔太影俾你睇啦，算啦。咁因為最後我哋今集就翻咗嚟食個嘢，我哋仲有其他活動玩下嘅，嗰啲就唔怕俾你哋啦，嗰啲噪音滋擾地方我哋自己開心心吃片。太多 X 交叉位啫，嗰啲我哋唔拍啦。係啦。喂，今集係咁多啦，最後再見啦，記得 share 我哋 Facebook、IG 記得呢段片，記得撳個讚鐘仔 share 出去，拜拜。